大家好，我係散仔。咁就講講上個禮拜呢，美股就都幾刺激下嘅。咁其中呢 AMD 呢個報漲呢，咁直接係突破咗高位，就去到235蚊咁樣，去到234咁樣嘅，去到呢個位置嘅。係啦，咁事關呢 AMD 喺上個禮拜呢，就同 OpenAI 呢就有單 deal。咁就呢個 deal 呢，就直情係對 AMD 未來呢嘅業績呢係影響都幾大下嘅。咁如果你手頭上有揸嘅話呢，咁需唔需要減倉嘅話呢？定係話呢個升幅只係啱啱開始呢？咁都會係我今日想講嘅一個題目啦。咁同時我都講下究竟即係半導體呢個板塊呢，係咪會有 AI 嘅泡沫呢？係啦。咁畢竟呢次嘅升幅呢，都係一啲即係大公司同大公司之間嘅一啲互相投資嚟帶動嘅。咁我想對比一下2000年嗰段時間嘅科網股嘅泡沫啦，係咪有啲咩相同之處啦？咁亦都係今集嘅重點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從 AMD 喺上個禮拜即係講嘅合作嘅消息啦，嚟做睇下有啲咩嘅端倪先。咁主要啦係OpenAI 啦，就同AMD 咧就簽咗一份多年嘅協議，係啦。咁就喺未來嗰幾年呢，就會部署數百粒嘅 AMD 嘅 AI 晶片。總算力呢係相當於6個 gigawatt 嘅。咁呢度稍微科普一下啦。咁1個 gigawatt 呢，就等於10億嘅亞特，即係等於10W。咁係用嚟衡量數據中心嘅電容量嘅單位嚟嘅，其中係啦。咁就其中嘅第一批嘅1個 gigawatt 嘅部署呢，咁將會喺2026年嘅下半年呢，就係launch 嘅。咁呢個規模呢，就等同於已經係500萬個美國家庭用戶嘅電量㗎啦。AMD 嘅高層啦，都會佢 AMD 嘅高層都預計啦，咁呢個嘅協議咧都會同公司每年都帶到過百億嘅美金收益嘅。係啦。一個 gigawatt 啦，預估啦會有大概係250億嘅美金嘅 GPU 嘅收入。咁6個 gigawatt 咧，大概已經係市值嘅1500億嘅美金嘅營收嘅。所以其實呢張單呢，其實都幾大下嘅。不過啦，呢個協議呢，都唔係話淨係OpenAI 咧單方面呢係去付出嘅。咁 AMD 亦都係有啲嘅讓利嘅動作啦。咁即係話 AMD 會俾OpenAI 一份好特別嘅認股，即係認股權證，即係佢有啲嘅 special offer 俾佢哋咧，就話喺 OpenAI 合作期間呢，每股1美仙，係啦，1美仙就幾乎係近乎免費咁滯，係啦。咁最多可以俾到1.6億股嘅 AMD 嘅股票啦，去俾 OpenAI 嘅。呢度其實已經係10%嘅公司股份㗎咯喎，已經係。咁當然啦，個股權咧其實都唔會係一個一次性咁樣去俾佢嘅，係分階段去解鎖咁樣。係啦。第一個milestone 咧就係首批即係嘅 Gigawatt 咧，要喺嘅 Gigawatt 咧嘅 MI450 launch 之後咧，先至係開始分批 issue 嗰啲個股權嘅。先至分歸佢係啦，之後先慢慢再派往後嗰啲嘅股權俾 OpenAI 啦。咁就要睇翻事後嘅 AMD 嘅股票嘅表現啦。最高目標呢，就要升到600之後呢，就先至可以攞到最後一批嘅股票嘅。呢個情況係有少少似Tesla Elon Musk 佢之前設計嗰個萬億獎勵咁樣啦。要去到某個 milestone 先至可以攞到呢個嘅 reward 咁樣咯，咁樣咯嚇。整體嚟講呢，即係話 AMD 佢係用緊
股東嘅權益去換呢張千億嘅美金單嘅。咁假如果 OpenAI 行使咗嗰個行使個股權證嘅話呢，咁樣 AMD 呢就要即係變相係派發啲新股要係啦，最多係要派到1.6億股嘅。咁到時咁本身持有AMD 股票股東嘅話呢，佢個持股比例其實就會下降啦，某程係啦，變相下降咯。咁啊，其實呢個股權已經稀釋咗10%嘅啦，已經係。不過當呢一日到嚟嗰陣時咧，即係話 AMD 嘅股價呢，其實已經係到咗帳個協議上面呢個六百蚊美金嘅一個嘅條件啦。咁就假設如果我哋喺100蚊、83蚊呢段時間買入嗰陣時係買入嘅話呢，咁其實已經係升咗4、5倍嘅啦，已經係。就算話今日200零蚊左右買嘅話呢，都有3倍幾嘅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隨笨有精嘅一個方法嚟咯。咁其實就嚇，咁就除咗OpenAI 同幫AMD 帶咗成1000億美金之外嘅話呢，咁你個好大個助力啦，係幫佢推個股價啦。咁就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同有少少畫大餅嘅，我覺得係。OK 咩意思呢？OK 咩意思呢？即係話某程度上，因為 AMD 佢哋係為咗想即係想練同NVIDIA 去練啦，佢競爭啦。咁就為咗攞 OpenAI 呢一張大單呢，就不惜用股權呢嚟做一個折扣，就變相將 AI 嘅晶片呢折讓俾OpenAI，將個晶片呢折讓俾 OpenAI 啦。咁就某程度上係捆綁咗佢哋大家之間嘅利益嘅。咁未來呢，畢竟兩間都算係叫做喺行裏邊 AI 同芯片裏邊呢，都係一個叫做誒領頭羊嘅公司啦，係啦，最大嗰幾間嘅公司啦啊。咁佢哋雙方合作嘅話咧，咁其實要 fulfill 呢份個 contract 呢，又其實係有個可能性其實都大嘅，都係有咁嘅能力咯。我相信佢哋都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佢哋都互相 support 㗎啦。我相信就係因為畢竟要咁樣即係推個股價先有機會攞到個1.6億嘅股份㗎嘛，係咪？咁與此同時啦，咁 OpenAI 咧就一定係將會成為 AMD 嘅首選，即係最主要嘅供應商之一啦，係啦。咁基於佢哋大家之間都 back to back 啦，咁樣去即係去為呢個市場發展啦。咁我喺呢個嘅芯片地位上邊呢，我覺得 AMD 係會再追高好多嘅。咁咧畢竟呢個會係一個好良性嘅循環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咁其實喺2025年呢 AMD 嘅全年營收呢，只不過係得個330億嘅啫。咁喺未來嗰4年嘅話呢，咁有分析師咧估計呢，都會係去到2000億左右嘅。咁如果喺呢個基礎面上面嚟睇嘅話，咁其實都已經係增加咗800至1000億噶咯喎，已經係。咁喺呢個40至50% 增幅嚟講嘅話呢，咁 OpenAI 係對履行上面嘅承諾呢，都係一個可行性嘅，都係有都成功嘅機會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畢竟而家200零蚊都只不過係一個啱啱開始嚟嘅啫。咁就不過啦，都個勢頭好似好好啦。咁大前提都係話，在於係OpenAI 喺未來可唔可以履行到呢一張單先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就佢 OpenAI 其實之前都有做過其他嘅投資策略嘅。咁譬如好似同甲骨文都有張3000億嘅訂單，咁而家又俾咗 AMD 千幾億嘅訂單，咁同時又會同 NVIDIA 分批投資，咁樣又有
有錢亦抌落去咁樣。咁其實而家成個產業鏈呢，其實係環環相扣嘅。咁啊，啲錢係其實啲錢係糖水滾糖魚，左手交右手咁樣撈嚟撈去嘅啫嚇。咁啊，半導體大升啦，咁就 Nvidia 都投資咗 Intel 50億啦。咁之後又計劃同 OpenAI 去投資啦。咦，又去同 OpenAI 投資啦。咁個情況呢，其實有少少似2000年呢。誒，即係科網股爆破嗰陣時嘅場景啊！嗰陣時又係好似又係好多公司之間咁樣係簽合作協議，又簽合作協議投資 A 公司投 B 公司，B 投 C，C 又投翻 A 咁樣，咁就令到上外觀上啦個規模好似好大，拉高晒所有個股價，但係呢。佢哋之間係咪最後真係 fulfill 到嗰張單嘅承諾？就有幾多公司係收咗皮退市呢？咁嗰陣時就骨牌效應㗎啦。到時一間執兩間執，就個泡沫就隨之而爆破㗎嘛。咁而家個操作上，即係投資融資上嘅操作上，有少少似以前2000年嗰段時間嘅。咁就都係其實買緊個遠景咯，最主要係而家係買緊個遠景咯。咁就當然啦，就咁做都好過有好處嘅。咁成個嘅股市嘅動能啦，個 sentiments 啊，各方面啊，個 momentum 啊，咁係都係上升得唔錯嘅。不過問題就基於就喺睇翻嗰個基礎嘅infrastructure 先係啦。咁就是否佢哋投資個項目佢嘅生產收翻嚟嘅現金夠唔夠快係啦？咁因為好多時呢啲咁嘅糖水滾糖魚嘅手法呢，係個 cash flow 係唔夠，因為佢畫緊大餅啫嘛嚇。佢真正出產到做到個 service 俾到客戶去實收嗰啲錢，個速度翻嚟係唔係快得過佢哋自己啲錢流動嘅比例嘅增長呢？咁樣咁呢個係值得抗商嘅地方咯嚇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啦，咁畢竟除咗 OpenAI，咁佢啲同行嘅 AI 嘅競爭對手呢，都唔弱嘅。佢哋做嗰啲嘅模型啊技術呢，都越拉越近嘅。咁 OpenAI 喺未來4-5年係唔係再可以 keep 到呢個地位呢？咁好多嘢其實都唔知嘅，根本上就咁。當然啦，理論上佢而家一直都係最大個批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只要佢哋解決到算力呢個問題嘅話呢，咁某程度上佢哋都應該可以 keep 住喺未來2-3年，我覺得都唔係啲咩大問題嚟嘅。咁啊，OpenAI 嘅 CEO 啦，Altman 啦，亦都係四周圍飛嘅。咁亦都包括咗去咗阿聯酋嗰邊揾投行做集資咁樣咯。咁啊，睇下佢哋會唔會有機會上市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喺融資方面呢，我覺得短期內呢就應該唔係太困難嘅。咁首先嚟啊，係咯，我唔短期內佢哋圍繞嘅機會，我覺得係細㗎啦。同埋喺同2000年唔同嘅地方就係、誒，當年啦，好多公司呢，佢哋冇太多嘅點講呢？冇太多基礎用戶，係啊，佢哋好多時冇太多基礎用戶。但今個情況唔同啊嘛，近呢幾年係真係已經有好多用戶基礎已經係俾緊錢，做係咁一啲已經係啲 premium 嘅 user 係去用緊一啲 AI 公司嘅服務噶嘛，同用緊佢哋產品啊嘛。所以同科網局嗰個係唔同嘅。咁相對嚟講，cash 喺現金流上邊嘅話呢，係已經係有一定程度嘅兌現。咁就當然啦，都仲未講其他嗰啲咩自動駕駛啊、機械人啊呢啲啦，咁都會應用到AI 噶嘛。咁始終呢啲係肉眼可見嘅進步呢。咁我相信呢個喺比起2000年上邊呢，係會嚟得更加 solid，更加嚟得 solid 咯嚇。
今時今日我諗現金流最大最肥美嗰啲嘅公司呢，咁無一不是科技，都係啲科技巨頭公司嚟嘅，已經係。你連哪怕有啲過嗰啲死死地嘅做死死地嘅啲科技股公司呢，都好便利咁搭咗一個順風車咁樣拉翻起啲股價咁樣。咁所以對比喺 compare to 2000年嗰陣時咧，我覺得今次係會比較強啲嘅，即係 AI 股係會比較即係係咯穩陣啲咯，比起相對嚟講。無可否認嘅，咁股價喺真係升過龍嘅，喺短期嚟之內呢，我相信佢都係會有一啲嘅回調嘅。OK，咁就好啦，我哋睇翻張圖先啦嚇，望一望先。係，哇！喺上個禮拜係一支成支火箭咁樣升咗上去，穿過阻力線。之前圖頂我自己走過一轉㗎啦，已經係。唉，嗰陣時就中意應該入一入先嗰陣時，不過 anyway 算啦，冇所謂啦，執少少就算啦。我呢啲短視嘅炒家，OK，梗係冇估到爆咁多嘅，係因為嗰間同 OpenAI 嗰間屌啦，咁啊升咗上去，咁啊神奇九轉出咗嚟啦。咁同時間呢，咁我呢個軟件呢，亦都係出現咗啲圖頂見頂嘅信號啦。咁就如果你手頭上有揸嘅話呢，我覺得呢係可以部分盈利先啦。即係可能如果你百零蚊買嗰陣時呢，就斬獲先咯，就係啦，即係執少少先咯。我認為係啦。咁就長遠嚟講，佢係值得揸嘅。AMD 起碼未來兩三年，我覺得佢股價係會繼續升嘅，係啦。但我相信，但我希望佢會落一落先，係啦。畢竟佢係升得係過急，係啦。咁總括而言嚟講呢，科技股嘅大升呢，升得太誇張，我覺得係啦。咁我對啲散仔嚟講呢，炒嘅好簡單嘅啫。我同你炒短線炒一陣短嘅啫，都係我啲技術分析性啦，都唔係話太過強嘅。甚至乎我睇過啲新聞呢，亦都係用啲好 layman 嘅 ideas 啦，嘅一啲嘅好普通嘅散戶角度去諗嘅啫。咁就而家 AMD 214。對於在下年嘅下半年嚟講，即係出年嘅下半年嚟講，我覺得大把升嘅空間咯，真係。我覺得佢升多一倍上400，其實都唔係啲咩啦，百零三四百，我諗佢點都有300零三四百點都有其實。咁就係咯，我會短線操作先咯，入個位，如果再入靚啲嘅話，可能會長揸少少都唔怕。起碼未來一兩年，佢兩三年，我覺得 OK 嘅，都唔會話違約嘅。但去唔去到4、5年呢，就唔咁膽肯定啦。係啦，係咯，整體嚟講，成個科美股啦、科技股啦，其實全部都超買嘅，同之前 Nvidia 我傾嘅一樣，PLTL 又得一樣。我係等佢回落裏邊呢，我係會再加倉，係啦，再加倉再買嘅。咁就係咯，暫時未去到話咩泡沫程度嘅，唔見有餘先咯。好多嘢基本上冇可能一眼就睇就可以 foresee 到4、5年、5年、6年嗰啲嘢，冇咁誇張。今時今日你啲嘢，你半年都已經係大轉變啦，係咪先？就算係 AMD，佢沉寂過一排喎，曾經有段時間撲街添喎，之前仲要係。OK，anyway，唔緊要，機會總算係會有嘅。咁就今日就係咁多先。就大家各位朋友，如果對美股有啲咩意見，大家一齊交流下咯。我又唔敢話係啲咩專家嘅，純粹大家真係share 下啲 ideas 啦。咁就係啦。就各路高手有問題提出，咁就有啲咩想更正嘅，或者有啲咩高見嘅，咁亦都係希望俾啲意見我呢個少少 channel 啦。呢個
呢個小弟第一次叫做開 channel 啦，咁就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啫嚇，就當係咯，當街市阿叔咁樣同大家係講下啲美股嘢啦嚇，就係啦，係咁多先，就希望大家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、comment，就發表意見啦，係啦，咁啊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